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花男啊。咁打呢個飛機即係嚟滑雪啊，用呢一隊。咁我哋都要提升嘅其實係過咗第一關啦。咁當然啦，主力嘅輸出都係喺喀拉嘅。咁之前主要輸出都係喺加利嗰度嘅。咁係啦，咁啊兩串光珠咁加利。其實光珠就主要都係頭尾同埋中間嘅輸出嘅啫。咁如果 two way 嘅話，咦未到咩咩？學嘢㗎，唔使你啱冇做過嘢，黐線啊！一下俾佢打翻出嚟，黐撚線，只有727。我唔知如果俾佢打翻出嚟，咁夠追咗。點解我今次用 two way 一定殺得死？咁樣，今次有 two way 啦。啊，殺唔死都應該落殘血啦，係咪啊？哦，咁樣先係噶嘛。但我而家瀨嘢喎，發覺。shit！ 黐線啊！無啦入去又俾人打翻出嚟，要注意。快 game， 黐線，傻啊！嚟孖兵下奶，卡住喎，好似係風蟲啊！咁摸一摸先啦。好，而家都係唔齊色嘅，風技添啊！都唔係風重嘅，鬥23000仲有定啊？唔知估下，可能夠定啦。搏一搏，單車變摩托。係啊，咁樣點搏咧？仲要連木珠都冇一粒，黐線㗎！我傻啊！哇！唔係假傻真傻喎，呢隻嘢。嗱，如果先制咧就嗨啦呢個，回翻去咁就唔同講法啦。我記得最尾係喀拉嗰隻先制打3萬幾嘅啫，係咯。肥龍開心死，用於肥龍最開心啦，撞肥龍超開心，認真。肥龍的話，你而家幾多啊？4、5得，走嚟，最開心嘅肥龍子彈，光，撲街吸光喎，唔記得咗呢樣嘢添，哎呀，懵啊，大懵啊，跟住又要轉唔到木珠啊，大有天降啊，100倍，冇喎，一定吸翻轉頭喎。傻啊！又咁樣，跌2粒珠落嚟，再跌埋個水珠落嚟 ，perfect 次，係啦，啊超高回啦！而家就係我度磅下啲回，係咁回，佢老味下下都好痛下喎。我仲冇拖槍添呢度，呢度真係死！嗱聲吸完啦，好嘛？你唔好搞到我呢度開衰咗先得㗎。啱綁人好，最中意你綁人㗎。你一綁人啊，真係正，冇得頂啊！你一綁人，你一早綁人咪好咯，唔使回得唔高。我頂，撲街卡心珠，唔好咁。係啦，整翻啲心珠俾我先，起碼都要。黐線，15000要回6000，回到啦，揀回一定回到。好啦，呢度4粒，回到啊，係啦，回6000啫。再綁啦，唔該。
求下你綁我啦嘛，屬於咁樣又一個隻豬仔落嚟，會啊！哇，真係好鬼危險嘅，黐撚線！我又唔記得要做啲咁嘅嘢咯，自己有黃丁咧，係咪先？跟住卡森豬，我仲有暗咖喱可以救命嘅。跟住仲有咩克拉？唔係水克拉，火克拉打咗，水火木打咗，光克拉係嘛？下關啊，係啦 ，OK 啦，冇問題。對自己轉豬技術係完全冇任何信心嘅，純粹靠運氣嘅啫。俾翻心豬我，係啦，最緊要呢樣嘢。嗱，就頂完噶啦，好快頂完。嗱，係啦，慢慢來，好快頂完嘅啫。只要佢唔好亂咁將我啲心豬變做 X 豬嘅話，我就可以噶啦，係啦。慢慢來，不用急啊嚇！喂，唔好咁。吸翻上去啦，好嘛？啱咁先係㗎嘛。好，慢慢嚟下。OK， 慢慢來。好，吸完啦。好，暗咖喱出動 ，Yo baby， 跟住就。盡全力轉啦，好啦，轉咁樣啦，100倍實死啦嘛，咁都唔死，冇嘢好講喎。跟住到咩咧？到光克拉風技 ，OK 解咗技，但係我卡光珠。OK 而家齊食。唔知要 ，OK， 啱係啊，有開衰咗，唔開衰咗咁即係擋開技啦。咁樣 ，very good 啦！而家100倍應該夠秒啦，赤金寶。嗱唔夠秒就嗨嗨噶 ，OK， 跌加爛隻。OK， 而家最尾開加利啦，有一個加利，整埋光壓力炭，係最緊要4粒光珠嘅啫。咁樣咯，哇，轉得好靚，好完美啊，正 ，very good。白金寶，手轉白金寶，唉死啦，拜拜。係啦，飛之前就咁樣過啦，用光挨隊。咁當然啦，話唔夠抽都係用翻戰女神嗰啲咯。開頭波氣要波打到1半血就夠啦。我咪跌齊晒，依係唔錯，係不錯。好咁啊，我哋仲有一個好似係天魔格，我天魔格再打過，拜。